睇睇呢個最新款嘅 Order 先，有少少嘢 upgrade 咗啊嚇！我哋睇到唔止喂，少少啊，我覺得呢隻 Order 咧有一個位好得意嘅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下，就係佢個把的係好 signature 嘅。係佢個把的永遠都係唔好話永遠啦，好多數嘅潛水錶都係用呢一粒把的，有個圈啊，有個係黑色嘅圈整咗喺個把係咪的上面。膠嚟嘅咧？嗰粒其實唔係膠嚟嘅，金屬嚟嘅。 OK 佢電鍍咗，唔係幾摸到。係咁但我試過拆粒把的出嚟研究嘅，因為係好鬼硬嘅嗰粒嘢，應該唔係膠嚟嘅。你攞錘仔揼佢都唔爆㗎嘛。咁我冇試過攞錘仔揼佢，但係咧呢個好好啊嗱，係雖然佢用翻個把的，我同佢投訴過嘅，因為投訴過咩你可唔可以先？唔好咩款都俾呢個把的我啊？係同佢投訴過呢樣嘢，跟住佢呢個好嘢呢個呢個好嘢，點好縮嘢法咧？細咗粒把的喎，係，啊，因為以前嗰粒好大粒咧，係啊3點一趌出嚟，其實係整到隻手都幾痛下嘅。即係佢我試過吸收咗你嘅意見啦，佢即係俾過另外一粒係細粒咗縮啲嘅。細咗嘅，啊舒服好多。呢隻我試過嘅，係真係舒服好多嘅。係咩同埋咧，你會留意到呢隻錶由一個把的變咗2個把的。係打孖嚟添，係啦縮細咗但打孖係啦，嚟。咁啊，因為你見到呢只 Orders 啊，雖然佢冇一個計時外圈啦，但係佢多咗個計時內圈嘅，係就可以喺呢度扭鬆佢，咁你就可以領到噶啦。其實大家中唔中意呢個設計咧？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復古嘅設計嚟嘅，係復古嘅，係啦，以前 Long 展嘅 Legend Diver 都係咁樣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你一打側少少咧，就睇到佢啦。其實佢個圈好咧係立立體喎體喺個係啊錶，跟住個錶面轉㗎，咪跟住個錶鏡轉。可能有做咗玻璃下顏色會唔會清晰啲咧？你個黑色你試下，試下影下綠嗱，啱啱我呢個色呢隻黑色啦，另外佢有隻綠色黃針嘅，呢個側面嗰個立體嗰個黑度可能會出啲。你可唔可以領下？好啊，等我扭一扭嘅啫。呢隻其實好似色都幾突出㗎，其實。印咗喺玻璃底咁啊，好似係啊。睇唔睇到喺呢度？睇到多謝大家，已經接近200個 like 啦，我哋係已經過咗啦，217。耶！多謝，感激。係啦，綠色綠面好，咁啊，另外有顏色嘅咧，仲有呢個藍面啊，走唔甩㗎啦！我覺得呢啲黑綠藍真係完全都喂，以前咧逢係咩啊？Odyssey 嘅藍面係堅持有藍色圖示圈噶嘛，而家冇圖示佢今次圈啊冇圖示圈啦，但係都係同色外係啊，圈啊以。前 Orders 藍色只有藍圈，唔係藍面係有藍圈嘅啫，其他全部黑圈嘅。所以話佢琴日落嚟都唔見咗隻 Doxa 啊，綠面啊，點知一翻到屋企見到仲有冇啊？ pose，我想問嗰隻嘢，仲有2隻咁仲有多，兩隻咁多，銅鑼灣都係仲有兩隻咁多，咁多啊？係啲黑度突出嚟好型啊 Masuki 係話。啊！咁啊，呢個藍面咧就配支橙汁。你知唔知我一路喺度計劃緊，我要買一隻藍色嘅我為你潛水錶計劃緊幾時買樓喎？唔係黐線嘅咁長遠嘅嘢唔好講住，我真係有計劃緊，我一路咧，即係因為可能我喺度即係對住 AutoShop 咁耐啲錶啦，咁啊黑啊藍啊綠啊嗰啲其實我已經唔係點考慮嘅，係因為咗啦，係啊，因為始終太多。係。但係我琴日我望住屋企嗰盤錶，哇！一隻藍色嘅錶都冇啊！原來真係，我喺度諗爭啲咩咧？我啲 connection 爭啲咩咧？即係青銅啊青銅，譬如 Cono 啊 Cono，跟住 GMT 啊 GMT，氣燈啊氣我都同你諗過燈，同一個問跟住陀題。飛輪有陀飛輪咁樣喎。跟住原來我係一隻藍色嘅潛水錶都冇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即係玩錶，竟然一隻藍色潛水錶都冇，好慚愧啊！我覺得自己即刻試下隻藍色先。有冇即刻？有冇即刻？好襯嘅，其實你藍色口罩、藍色衫，整隻藍色好錶。藍啊！今日個人，哇有冇即刻去食翻個波板糖咁啊？咁慚愧。上手試一試藍色？喂，其實咧，我想話咧，呢件事咧都係好多人會做啊，即係得閒無事睇下自己成個 collection 有啲咩有啲咩係缺，有啲咩係冇㗎嘛？你就去揾嗰樣嘢。冇錯，冇錯。喂，但係咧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傳承呢鋪嘢。點啊？即係你咁支持藍色嚟到講咧。我唔係之前我冇啫。你係冇藍色嚟到，Hello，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標同又來了，翻貼死啦！係唔好夾硬嚟，唔好夾硬嚟，先生你冷靜啲，唔就手啊！一個反手。係冷靜啲啊！但係呢壇嘢咧，有一隻大家期待咗好耐嘅 Orders，難道係冇出標啊？我哋啱啱先講半年有多，我哋話係啊，半年有多。上次有新款，我哋已經講緊係嗰隻鯊魚帶嗰隻啦，應該係12邊形嗰隻。哦，即係 Terry 啊，夜光好勁。係啦，日日都戴嗰隻咧，去戲院有曬夜光嗰隻。係啦。咁啊有一班朋友都
未必個個朋友都知道呢個品牌嘅背景喎，有冇你哋解釋咗呢個背景啊？邊度嚟啊？咁快睇咩夜光國家啊？啊？睇唔睇到？喂， Orders 好過分喎！你嗰個係咪夜光面啊係啊， ？Oh my god！成個月亮咁款㗎。因為當然啦，呢個標咧有部分朋友睇咗我哋好咁耐咧，就講多話沉嘅。係咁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唔好意思嚇，因為每一次都有新朋友嘅加入啊，所以我哋都要講。都要介紹一下呢個品牌。佢係嚟邊度嘅咧？西班牙西班牙一個專門出潛水標喎。係啊，其實佢佢真係專門出潛水標。係啊專門啊好似未出過啲唔係有冇啊？出過一隻酒桶。啊，有酒桶係啊，酒桶出過一次啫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一路都係出潛水標咁啊。咁啊，我想講佢以前出過一隻方形嘅石英標，係 Pilot 嘅，我睇過耐啦，嗰啲好似係嗰啲唔好講啊。嗰隻都200米防水㗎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咁專門出潛水啦，咁啊尾後個公司，你講緊嗰陣時咧，呢間公司都仲係好幼嫩啊！我哋公司已經賣㗎啦，嗰陣時講緊已經係5、6年初開始合作啊，係啦，嗰陣時佢賣嘅標好貴添啊，要成5、6千蚊，有啲6、7千蚊嘅。係咁嗰陣時 Orders 呢間公司咧就未同我哋公司拍得咁密，係啊未話合作得咁好嘅，未 friend 啦，總之就 friend 啊係啦。咁啊一路我哋公司就一路都有支持住佢，同埋俾好多意見。咁客俾我哋意見咧，我哋又會直接反映翻俾佢哋。反映俾 Orders。係啊，呢間係真係一間西班牙嘅公司嚟嘅，因為曾經有我見到有朋友懷疑過啊，即係話誒大陸嘢子嚟嘅，係乜乜咁。大家可以自己上網去睇又好，查一查佢哋個公司都好啊！呢個係一嚟自西班牙嘅品牌嚟嘅。咁咧，佢最中意咧就用日本機芯嘅。冇錯，因為佢要保持翻佢嗰個底環，係啦，佢個定位係啦。嗱，佢又冇用影一影呢一隻先啦 ，zoom 一 zoom。係啦，主要大部分都用精工機芯。係，好似我有暫時我見過係，好似應該得1000米嗰個款係1000米嗰隻係9015。哦，用9015係啦，嘅，係1000米嗰隻，係喎，都用過一次星神喎。係啦，咁即係唔係用星神就係用都係日本芯啦為主啦。日本芯係啦，因因為為日本芯係啦，西班牙嘅國籍，日本人嘅心，係個混血兒。混血兒。好啦，咁耐冇出呢個標有咩特色咧？點解會有2粒標靶嘅咧？頭先我哋講咗啦，一粒係螺絲把的嘅一外圈，粒較時間嘅，係啦，一粒就較個計時兩個都係內圈嘅。螺絲的啊，係係啊，試多次扭下。睇下呢隻 Jason 最中意嘅鮑魚面啦。我中意食鮑魚啫，你上次話我唔係最中意鮑魚殼面。咁樣識睇晒未㗎觀眾？啱啱叫做呢個最後一隻睇晒㗎啦。蘇晒而家叫做。如果今次呢一批嚟講，你最中意咩顏色啊？你揀藍啊嘛，我聽到。係啊，你乜都藍，你口罩係啊，冇錯，係係啊，夠晒啊，襯晒啊！我頭先先話我冇，原來我一隻藍其實色標都佢好難唔揀夜光面嘅，呢度入邊就佢個夜光面個面積太大太光啦，因為好中意夜光面。係啊我自己咧就已經擁有一隻 Orders 嘅夜光面㗎啦。我嗰隻係氣燈嚟嘅。嗯，哦係我知邊隻鮑魚殼嗰隻，係啊冇晒嗰隻。夜光面氣燈啦，嗰隻我有㗎啦。哇，好乸咁如果光真係。今次我揀咧，我未揀過㗎嚇。次次啲人話好靚好靚，我都冇揀過。我今次咧就鮑魚啦仔啦。你唔打知我覺得今次隻鮑魚仔幾誇張？襯落去好靚。我有啦，鮑魚仔，係啊我仲係免費獲得㗎。抽翻嚟㗎，哦，你公司係啊，出係整啊嘅，係啊，之前抽翻嚟啊，當期抽到開唔開心㗎？好爽啊，係真係爽嘅，係啊，堅爽啊！爽過中屋。另外嗰只，你想咁我當講咩啊？然唔係咁好意思講出嚟啊。我中呢只係最爽嘅，不過我試過唔爽，唔係唔爽。不過我好記得我都有最尾中過啊，最尾唔爽嗰啲啊，梗係有啊，又唔係中嘅。我另外嗰只中咗都會好爽嘅，但我中 order 爽啲。你嗰陣時話你最想要就係嗰隻啊嘛。係啊，真係中喎，跟住唔係喎，我覺得今次你睇下上鏡望下隻鮑魚，真係靚喎。係啊好似水底咁啊！你隻鮑魚嗱，如果我撇除我因為我話我冇藍色面嘅標，我先至話我想揀藍色。如果撇除呢個因素，即係以睇去翻睇標嘅角度咧，我都可能會揀鮑魚面嘅，嗯，係啦咁。第一樣嘢啦，咁第二樣嘢咧，呢隻手錶咧，呢隻手錶咧，
我係一定早過你哋見到嘅，因為每次啲貨咁梗係啦我同阿劉醒去採購。咁當然啦，我採購呢啲錶嘅時候咧，係咪有實版睇？我係睇相嘅，係因為我睇到咦兩粒的不外如是啫隻錶，但我同劉醒見到實物，大家都一齊哇，跟住就即刻伸隻手去攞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勾住咗你，搞掂。因為我覺得今次呢一個設計咧，係以 Audis 嚟講咧，都算係比較新鮮嘅。佢個圈就擺咗入去個內圈我嗰度啦，缺男，潛水圈擺入去。咁而個實物，因為個外圈如果可以斜到影嘅話咧，影咗內圈好係啊，難頭先有睇標影鏡嘅咗，再清晰啲。呢一隻色會我頭先都係影呢隻，再睇多次我哋。唔好意思嚇咁多位，唔等我嚟好嫌我沉氣啊！因為我想介紹一啲錶，除咗一啲意見上咧，我都想話俾大家聽，我想欣賞嘅位喺邊一度，咁所以就沉氣少少講下。睇到呢個外圈個位係真呢個外係圈係相當立體嘅做法。係啦，咁而隻錶一戴上嚟，平面睇就好似冇乜嘢，一斜少少睇，你會發覺隻錶係非常立體。冇錯。喂，近排我哋最受歡迎嗰啲980蚊嘅 cap，係啦，我啱啱都想講，就係咁樣樣。公之妙係啦，呢類型垂直係立體咁樣嘅。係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嘅朋友睇下落嚟睇下實物，呢只係咪唔使溫靈噶嘛？呢只暫時係唔需要嘅。係哦，係但係咩？你估唔到啊！相對今次但係咧，你我最過電嗰隻係黑色。你嗰啲係黑色啊？係啊，我過電係黑色。點解嘅？係咯係咪黑色同夜光嗰個 contrast 我覺得佢好靚喎呢個。對比度嗯，好係呢一隻我覺得好靚。唔使啦。係啊嗯，嗱，係啊，真係就係咁啦，好靚。有時呢啲就係一見鐘情，冇得解嘅。夜光夜光嘅勁啊！藍色同鮑魚啦，黑色鮑魚好係啊，依家我哋今個禮拜作出一個鏡頭面前嘅買大細嚇。我啱啱嗰邊買完投票，係睇下我哋今個禮拜跑贏邊只。係咪可以操盤嘅先？有冇賠率？有冇賠率睇下冇得操啫。盤㗎，你控制人客買咩？你叫人哋買第啲咩？唔得嘅。我叫人客唔好買你嗰只咪得咯，冇貨唔買啊！我揀鮑魚係我揀夜光面嘅呢個會。係呢一隻咧，因為貴啲啊，所以咧跑輸啊。係鮑魚都係200咁咪係咯嚟㗎咪係咯。以為未講價錢啊！頭先而家講啦，有人以為而家篤咗先。係咁啊！如果呢兩隻我哋截咗一罐，佢都係嗰個2580抵玩價蚊，即係對 Audis 嚟講，通脹並唔係啲咩要計算嘅通咩脹啊嘢。講話個內圈升起咗正啊！ Audis 嘅世界係冇通脹嘅。夜光面同埋鮑魚殼阿面 Nicole 折咗都 Chan 係咧就話轉動嗰下好2580靚嘅。好，咁啊咁另再睇下外嗰三隻。隻咧就會係2380蚊。我真係真心覺價錢依得家講啦，東黑色係好仔。靚嘅，即係自己就咁拍出嚟，我都係覺得黑色好靚。阿媽捉棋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嗱，但係我想講多少少，佢阿媽捉比起棋話個夜光對比好正喎。比起以前大家見到嘅 Audis 潛水錶咧，佢有兩個地方啊，起碼兩個地方係唔同咗嘅。係第一個係個錶扣，係。係標價佢都係呢個6個，同以往嗰啲有啲分別啦。係啦，以往嗰啲咧就會得3個微調位嘅啫。咁佢呢個咧有6成個錶扣個微調位 upgrade 咗啊，6個微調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個微調今次有窿窿。嘢改動咗係啦，同埋個錶底。 ，upgrade 咗喎個球。你睇下呢度多哦咗一係啊個斜嘅切割面喎，今次睇唔睇到？你係呢度留意下呢個度扣底嗰度多咗個斜嘅切割係啊面。你打斜重面嘅拋光添。第二樣嘢，係以前係成個拉沙咁樣，依家就拋光，有兩條骨中間做拋光咗拉沙，令到隻錶睇落去嗰個立體度多咗，花多咗心機喎個球，係啊，靚咗啊個扣。係喎 upgrade 咗喎，又冇加價喎，仲要。 upgrade 咗，個係底蓋都要望一望先。因為以前大家見開嘅 Audis 潛水錶咧，都會係一個立體嘅浮雕嚟嘅。今次就揀咗個透底嘅設計，但係印咗個圖案，用你話多謝喎，有顏色㗎你落嚟啊！你見到我係有個藍色嘅圖案喺度。呢個藍色嘅圖案係咩？廚神駝係真係妥係一個嗰個啲掌舵啊！係啊，哇！挪威啊，深水清喎，第一次透明底喎，冇潛水錶有係係咪啊？真係潛㗎？水錶係佢呢隻幾多米防水啊？200喎， 200透底喎。
係啦，嗱，得啦透明底就唔係咩特色我改變唔到我，改變唔到我呢個藍色嘅愛啦，因為多，因為佢爛面，佢個底原來全部都係藍底嘅。但係 Audis 嚟講係啊，就好少咁做。係啊，同埋佢喺個舵嗰度印翻個 order，整翻藍色嗰啲咧，係喎，呢下又係加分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係因為以前佢其實佢唔係未試過透底，不過出咗 Predator，即係走通型嗰隻度。就咁銀色啦，乜嘢都冇咁樣。係啊，好似冇啲咩 decoration，加工冇咯 order，係啦冇噴色上去嗱，㗎。小鳥就話透底正喎，咁樣。喂，全部都係藍底我想問下咧，睇緊我係咪啊哋直播嘅觀眾咧，有冇朋友已經有買過一隻或者以上嘅 Audis 我諗嘅朋友啊起碼有一如果有咧，半打個一字嚟睇下，呢一隻都已經有人買啦，係啊，冇話啱啱已經有人話買咗啦買。咗啦。係咩？但係過往有嘅咧，因為我睇下有冇 Audis 嘅 fans 朋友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啱啱喺 Facebook 做直播嗰邊問咧，有朋友係直頭追住嚟買嘅。有啊，阿 Terry 話甚至有一兩位朋友係每個色都買。係啊，有啊，咁嘅咧佢直頭係一個系列齊色咁滯啊，幾乎方便係。襯衫啊講緊齊色都成套都唔使1萬蚊，係啊，係咪先？佢哋我聽啲客人講就話襯衫咯。有啊，哇好多啦好多啦！阿 Day、Tiger、黃、紫康王、Marco Ho、朱空王，阿 Tim 有4添喎喂，先温啊！ 4隻係咩啊？4係咪真係買過4隻啊？越出越進步啦！Marco Ho 哇，好多個4啊，一應該係有4隻啊！劉康有藍色夜光面啊！有冇橡膠帶啱佢喎？實有嘅膠佢都帶應該22mm 㗎啦，幾多 M 㗎？我要硬嘅。目測22啊嚇。我其實好想講咧，佢今次係連條帶都進步。我頭先一挽上手咧，好貼手喎。係咯，落嚟買呢個標配，條帶都係新帶嚟嘅。係啊之前係冇呢一個眼鏡蛇形狀咁樣樣嘅格22啊，係啊，嘅冇錯，條帶都係新帶嚟嘅。買咗兩隻2啊，Alan 話。我就係話條帶都好進步。我覺得 Audis 買咗好嘅地方就係佢每一次咧， 500米，每一次都有新啊嘅 case、新總嘅係有嘢唔係啦，即係嘅。佢甚少話佢沿用翻啲佢舊有固有嘅一啲 pass 去出隻新標嘅。你可唔可以上手啊？上手俾人睇下，我覺得好貼，貼。我覺得好貼手。你會好啊咪？側邊咯，係啊，頭先咪拳頭向標同嗰邊，隻。係啦，我覺得好貼手啲喎。咁熟嘅奶茶咩嚟㗎？奶茶係2070八爪魚啊！哦，呢隻係咪好係喎，隻貼手啊？奶茶，哇！隻奶茶靚喎，嗰陣時嗬。係啊， Audis 出 OK 啲嘅標真係都次次都有驚喜喎。嗱俾大家睇埋啦，係喎佢標勁就42mm嘅，現貨係有，暫時都有現貨嘅。我希望訂就 Audis 聽日會賣晒話你聽再翻嚟，希望有。暫時有現貨啊！有，暫時有暫時都仲有好，啦但係咧過埋呢啲禮拜5、6日就好難講啦。正常係嘅，咁但係點解好多朋友會打嚟問我哋要訂幾耐咧？因為喺我哋公司買標，次次都訂係啊，訂到慣晒。訂到慣咗，所以明明有現貨都問有冇得訂係啦今次有有少嘅量現貨係啦喺，度。你呢個禮拜內嚟，我諗應該都仲買到嘅，希望啊嚇。祝你好運，未必嘅，因為佢又成日都唔加需要溫係啦，Walking Friday OK 啦，冇錯冇錯，Friday 都仲可以 walking，Sunday 就可能溫溫地啦。溫寧係啦係啦我覺得 Saturday 就要 run 㗎咯 Saturday 喎。嘅 afternoon 咁啊。嗱，如果你唔係趕住要帶嘅，你可以落嚟睇貨訂都得嘅。